香檳奇案，警方懷疑違規兼自打嘴巴，開香檳變襲擊呢單千古奇案，唔使包公翻生都知誰是誰非啦。有眼利嘅網友仲揭發到警方點樣無理喎。紅圈呢個人最初鬼鬼祟祟咁企喺後面 𥄫 嘢。而家係咪拘捕佢啫？阿 Madam，你係證件啊？你係咪差人嚟㗎？係咯。有個證件睇下。佢應該係㗎啦。睇一睇啊嘛。叫你先至拎出嚟，唔啱規矩喎。警方前日仲死口話係因為噴香檳嘅葉浩義唔合作，唔肯提供身份證，所以拉佢。不過睇翻現場，而家拉你冇偷打罪，而家唔係試俾佢講咩罪？唉，大話係不攻自破嘅。喺呢件事上邊，佢要用到咁樣嘅方式，即係有啲小題大做咯。端端點解一個人喺中聯辦開香檳都要佢提供身份證呢？就算係佢唔攞，咁你最多話佢阻差辦公嘅啫。係咯，中聯辦嘅話事人之一都話唔好話開香檳啦，喺門口飲水佢都見慣啦，仲話係香港文化嚟㗎，一啲都唔覺得怪。嗱，各位尊敬嘅警員，聽到未啊？